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ometimes Video，我係 Samson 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睇一個 app 啦。咁就係我中意咧開呢個 app 咧，就係因為大家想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咁樣去發問問題啦，唔係淨係話喺 YouTube 上面可以問到我嘢啦。因為其實我有陣時咧都未必有網上即係有連網嗰啲咧，可能又要上網等 YouTube load 啊，成咁樣好煩嘅。咁首先咧呢度咧，你見到我即係睇咗美哥嗰啲問題啦，因為咧我咧就睇呢個 app 咧係喺美哥嘅亂 app 24其中一集入邊咧係知道咧有呢個叫 Ask.fm 嘅 app 啦，係啦，咁呢個 app 咧主要就係問即係俾人即係自己開一個 profile 出嚟咧就俾人問問題嘅，咁所以咧我都專登開出嚟咧俾大家問問題啦，不過我淨係喺Facebook 專頁嗰度宣傳過，同埋好似 Instagram 都係宣傳過一次，咁可能大家好少人知啦。咁其實有幾個咧都問過問題啦，俾大家睇到啦。拍片拍咗幾耐啊？可唔可以一齊開 server 同我哋小訂閱嘅人數一齊玩啦？可唔可以教我開 server 啦？可唔可以一齊玩工業生存啦？咁係啦，我呢度有幾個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呢個咧主要咧就係呢個係 app 版啦，咁其實咧就有電腦版嘅，咁我一陣間都會講下電腦版點樣發問問題啦。咁首先咧，如果你想揾我嘅話咧，咁首先咧就要去呢度，去呢個朋友嗰度咧撳加啦，然之後就搜名咁啊，搜 Sometimes Video 咁樣係啦，揾咗之後咧係啦，咁咪見到搜索結果一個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啦，你見到個 logo 啦，係啦。咁撳入去之後咧，就會直接嚟咗呢個位嘅，咁你就可以匿名咁樣向我提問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下面咧係全部即係可唔可以教我開 server 啊？呢啲下面嗰3題咧都係匿名嘅，咁上面咧就有留名，就係寫住 Lee 啦，應該係佢留名嘅係啦。咁咧你就可以如果有裝呢個手機 app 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向我提問啦。咁你提問完之後咧，就會好似我呢度咁樣係啦，屋企呢度啦，呢個牆咧，咁你就見到因為我 subscribe 咗美哥嗰個page 啦，咁所以咧就會見到美哥俾人問嘅問題同埋佢嘅佢答嘅答案啦，咁係啦，咁我就喺度見到你哋嘅問題嘅，咁我通常都係一有問題咧，我就會收到 email 或者佢個 app 會自己通知我噶啦，咁我都會盡快答翻噶啦，即係我一見到條問題通常都好得閒即時答翻噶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轉一轉去，如果冇 app 嘅話，點樣上網可以睇到可以發問到問題咧？我哋依家去睇一睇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呢個網頁版嘅 Ask.fm 啦，係啦，咁咧哎呀，我冇整個網址添，係啦，咁如果大家要嚟即係要冇裝手機 app 啊，或者你裝唔到或者唔想裝嘅話咧，唔緊要嘅，其實網上面咧，即係呢個 app 咧都有網上版咧，咁其實你就唔使即係唔使呢度唔使咁樣 create account 啊，唔使 log in 咧，就已經可以喺呢度咧就答問題啦，係啦，咁網址等陣。唔使理佢，係嗱，網址打 ask.fm 跟住 /sometimesvideo 咁樣咧，咁你會直接嚟到呢個網址啦。咁你呢度 follow 去應該跟翻，應該係 app follow 你要 log in 有自己 account 先可以 follow 嘅，係啦。咁你就可以喺度打翻問題啦。打完問題之後咧，ask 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喺手機 app 度睇得翻㗎啦。咁我答咗你之後咧，你都可以翻嚟呢個網站度咧，就睇得翻我答你嘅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嗰啲係咯，冇乜必要，其實都唔會問啲冇嚟啦間嘅問題啦，係啦。咁我希望咧就透過呢個 app 啦，同埋呢個即係呢個網站啦，咁就可以同大家多啲互動啊。係因為我發覺咧，唔知係咪大家怕醜咧，定係唔中意問問題，係啦。咁我就好少見到有影片下方係有人專登問問題啊咁樣，所以咧就整個 app 出嚟，希望大家係啦。即係透過呢個 app 或者透過呢個網站咧，就問多啲我嘅問題啊，問乜都得噶，係啊，我冇乜問題我都會答你嘅，即係係咯，如果條問題冇乜嘢嘅話，唔係太私人嘅話，我都會答你咯，係咯，咁所以係啦，希望大家透過呢個網站係啦，就多啲發問向我發問問題啦。當然，如果你問可能你問其他成員嘅，即係譬如話問群丹啊、問 Forte 啊、問 CP 啲嘢咧，打喺度啊，我會問佢哋噶，我問佢哋嗌佢答我，然之後我就翻你哋啊。OK 嘅，完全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就希望大家嚟呢個 page 多啲問我一定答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咁今日
講解呢、個問問題嘅途徑咧，係啦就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同埋會多啲問我問題啦，我唔介意答㗎，哈哈哈。好啦，咁今集差唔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